Jessie，點解你今日肯叫個 peanut sauce 餃子嘅？爹哋佢唔係又俾你話事咩？又可以點 pizza 啦，又可以點漢堡啦，點解你會點餃子嘅？琴日都已經食咗嘢，爹哋有時候又唔中意食嘢，佢又同你去食黑啦，又唔中意食漢堡，但係都煮漢堡同我哋一齊食，所以我咪俾爹哋咯。咁一家人都係咁噶，有時候食下你中意嘅，有時候食下我中意嘅，有時候食下爹哋中意嘅，咁咪 fair 咯，公平。哦，公平啊！真係好 care about 我嘅家人啦，係佢嘅係我嘅家人，我愛佢哋。係啊，哦，多謝你愛我哋喎。即係我仲有一個嘢要講。你講啊！我中意發仔。我最識佢就 Justin 先生。哎呀！佢頭先嘔咗喺嗰度，我都中意佢。佢死咗嘅時候，我仲會記得住佢。死咗之後90年啦，我仲會記得住佢。因為咧，我好中意佢。咁 Visa 係咪你嘅家人啊？係，都算。我知道你係喺出邊買翻嚟嘅，但係咧，我係喺呢度養大佢嘅，所以先係我哋嘅家人，對佢有感情噶嘛。哦，好乖啊你！奶奶，奶奶，拜拜。拜拜。